OK，我唔該招 number 佢哋啫嘛。OK，啊，等邊個犯規就寫佢喺度。我知啊。唔係，我係俾人難明其跳高。你知唔知我俾黃啊？一個呢個啫，係啊。快啲啊！車牌你求其一拍住片先啊！我一個人做三樣。即係點啊？你拍片咯，拍片。跟住個波喐。咁樣。跟住個波喐，跟住零到呢。點解佢哋咁多比賽打？咩啊？佢咁多比賽打啊！佢哋做嘅高比賽，我哋少啲。你知我一下佢哋做咩？就叫我快啲換衫。唔係啊，我哋啊，我睇下啦，20幾咯。20哦。佢叫我換衫。佢以為你要打。機嘢。
前嘅尋日打到我哋即係中雪緊吹法係咩啊？吹法係咩啊？嗰邊。我對波幾搞啊呢個框都幾好打嘅。呢個框好大，真係。有啲危。呢個就係張振興嘅手呢位。有一球。你一個人做兩樣嘢係咪double錢？唔係啊，我90咋。我係太耐冇做呢啲嘢，即係太耐冇做紙啊！我係電腦。俾人領啊佢喎！咁都想射？拉面前定佢？拉面前會紅温啊！如果我係拉面前，我一定紅温。個隊友，拉面前係幫手定係呢隊啊？幫手。改快啲。人哋張振興啊，人哋反正球員。張振興。咁係你講啊嘛，我都冇講佢。張振興嘅反正佢都輸。點解冇人坐雙會擊？唔係，睇啲。而家幾多啊？第一節啊？係仲唔係上收工？唔係問下啊嘛，坐住就有70蚊收人，我都希望日日都咁啊！我唔係你70蚊咩？係啊！我去同我講話拍80。係夠啊！70蚊都好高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知啊。坐喺度喎，仲想點啊？冷氣喎。係啊。唔係，其實我已經做。叻仔嘅。佢啲男嘅唔知拉咩嘢嘅，我會發嚟先。10秒。
3秒。我都冇入，你點會咁？唔係啊，分子話佢有入，我跟分子。點樣睇分子啊？啊？點樣睇唔識？呢個 A 對呢個 B 對。咩啊？呢個 A 對呢個 B 對。點啊？因為我想賺錢。因為我想賺錢。你唔搞佢嘛？因為我想賺錢咯。唔係好勁嘅咩？係啊。仲慣咗超男。慣咗超男啲嘢。白色波。你中意我呢個就唔得。手波啊！手波啊！快啲啊！呢度923啊！呢度睇啊！呢度。3-2都得，3-2啊！得啦！Good ball。3-2啊！手。你唔識㗎。Let go。打板，嚟啊！前面！喂，進攻啊！你冇交斜線啊？點解3條？大手指嚟嘅，應該。啦！幾難追啊！都幾難追喎。唔係追到嘅，第3分啊追到。住咩對面？邊個就中間啊？1-2。喂，唔好快啲！喂，我有10條龍啊！黐線，點會俾嗰個塞嘅？喂，慢慢，前面，避得。換人。10。哎呀，收落啲1、2、3，收落啲，別塞中間。Try！做球證幾錢啊？做球證幾錢？我好想做球證。學咯。唔使我都學㗎，我依個都係學翻嚟。佢唔俾我做啊，係。唔係要出面揾。吹罰唔俾我做。或者學校有冇啊？學校有冇呢啲嘢？有啊。咪咯，你學。我喺學做個球證好似啊，已經次班仔都我做嘅。係咪球證次次都係我做嘅班仔嗰啲？正規啊！咩位啊？可以，佢一定要標準啊！嗰啲3年嗰啲我OK， 睇翻唔該。快！三體。深色77兩犯，深色添foul 2次。
而家最新學出嚟嗰下，令到你真係發狂。學完之後就唔發狂，真係好。我收唔係啊！你整個面去追啊！我知啊。之後咧，大啲啊！邊樣嘢？我冇嘢啊，我都想要。將喺 A D 位嗰度，之後你45度嗰度落去嗰個公秒，我出咗手翻嚟。係咯。係麼？唔夠時間。誒第三節。你出咗去等佢差嚟收。咩第三節？第二節幾時完啊？我要去廁所啊！好似唔一定要，我停咗。係咪第四節先會停表？開得啦，開得。幾時先會停表？第四節。第四節兩分鐘，最後2分鐘。係做乜嘢都停表？係死波嗱，死波先停表。我知，呢下咪死波嚟㗎？一下未開波都係死波。總之係要俾球證 check 嘅就係。我都知啦。學習到。冇板嘅。幾多時？中我板，邊個？10 Michael，乖。有冇電話咧？啊？有冇電話咧？照一下。你知唔知道做咩先？我要影相幫你掃號，你應該知道係咩啊？掃號，掃個號俾人哋玩遊戲。係。咩？掃俾人玩咯，呢兩個設備已經掃到。唉，等下你就知啦。太咁唔即係叫車牌。咩啊？你喺度，唔係你幫我影張相喺度，之後我用我部電話掃你嗰張相，之後跌咗去。唔得，靠你。唔得哦。冇啊。你叫車牌先，你拎出部手機。喺邊度？車牌嗰度，你揾車牌。求其一部手機都得㗎。只不過人哋部手機我唔夠膽拎啫。我無啦啦去拎人哋電話做乜嘢先？拎啊！之後俾人打啊！我總之就係咁樣，你幫我影張相之後，我掃咗個 QR code 就跌咗去。係得。唔該，快啲走！你自己10有埋。OK 啦。唔係啊，因為佢唔俾我，一定要2部電話先掃到，唔可以同時用。係咯。點解冷面期咁開波嘅？
先送乜事？啱先冇送嘅。哇！唔得，我呢個心。30秒。追完我哋係練習，我幫你比賽。5秒。A1。吹到喎！哇！未吹到喎！